打招呼啊，然後最重要咧就係寫好自己嘅歌，同埋嗰撇頭髮都係咁樣嘅，又永遠係咁，係啊，然後啜嘴。但係佢有一樣嘢唔同咗，就係以前咧佢第一個字咧個音，個音好高嘅，我哋好難跟到，而家我跟到啦，即係唔係咯，即係冇乜大件事咯，係啊。呢首歌，咁啊，唔為難你啦，不如嗱，你今日一場嚟到，嚟啊，各位大廳嗰度傾下偈先啦。你嚟到偏廳嗰度逼到我就係跌落台咁滯啊！我知道個台係你㗎啦，咁你都要講俾我聽。今日咧嗱咁多 fans，哇！你睇下我嗰度，過萬 fans 喺度今日，佢拼完再拼一路係咩？過萬 fans 啊！今日佢哋嚟到就係想聽你唱歌。我又聽聞講你已經係準備咗好多嘅新歌俾大家，係咪咧？其實都有少少諗咗好耐，今日要唱啲咩歌，因為少少諗咗好耐。即係佢又想謙虛，但係又諗咗好耐，唔知點樣形容。因為今日叫做係以一個表演嘉賓嘅身份喺台上面，咁可能都盡量喺啲時間即刻諗下要唱啲咩歌，咁就準備咗2首冇喺呢個舞台上邊唱過嘅歌，但係都叫做唱過下。真係天才，真係天才，真係天才。我唔係好明，冇喺呢個舞台上唱過嘅，但係都唱過下嘅。係啦。即係夢裏邊喺呢個舞台上唱過啦，定係？呢啲咪天才咯！佢令到你如夢似幻，有啲知真定假？係啦，咁樣先可以一陣間咧，大家聽歌嘅時候如痴醉噶嘛。係咪羅力威咧？好似唔係喎，好似係喎，就係咁樣先得意啦！呢位就係我哋星光一班嘅冠軍係嘛？羅力威。唱嘅歌唔諗住講歌名，亦都準備唱俾大家聽，等大家估下。喺心裏面唱。我哋俾個 beat 俾佢啊，唔該。係。咁啊，你嗱，琴日已經準備好啦，我哋準備等睇白馬王子羅力威為我哋演繹嘅2首未唱過，但係又聽過少少，好快諗咗嗰啲嘢，要表演俾大家睇多嘅。係準備唱。唔該，多謝大家。